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西九龍打大洞口技術台。咁佢呢係一大一細兩個裝住陀螺嘅膠盒黐埋一齊嘅，款式呢比較普通，但係非常吸引嘅技術台嚟嘅。咁你見佢擋把其實好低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將右邊個盒拉去洞口邊先。咁就有啲燃收，不過提早少少易收就得啦。咁喺前一日未錄影嗰陣呢，已經打出過一盒噶啦，但係當時呢得3盒嘅啫。咁呢台呢，其實普通打保位呢就可以出貨噶啦，不過比較麻煩嘅呢，就係個盒傾斜咗嗰陣呢，就比較難入爪啦。後面隻爪比較薄，冇脫到，我諗浮起咗應該係好難脫爪嘅，所以都係老實打保位啦。咁至於依家係做緊啲乜嘢呢？就係將啲貨拉近嚟洞口做1樓，跟住呢再頂盒去2樓。感覺上呢，正門呢係台主防守比較強嘅地方，佢內雕比較穩定，比較難拉佢近洞口。好，算啦，我哋照拉貨過嚟啦。雖然正門都冇咁靚，但係45度角嗰盒呢係個位置好靚嘅。好，依家拉遠少少翼甩，睇下上唔上到2樓。哎呀，好可惜，倒錯邊。不過45度角仲係好靚，試下再拉佢上嚟。呢度呢，就係佢個台另一個比較麻煩嘅地方，貼牆或者貼玻璃呢都比較難入爪。睇落應該差半拍，試下做多半拍落爪先。你近玻璃嗰隻爪差少少啫。再做多0.1、0.2拍左右落爪呢，我諗應該就入到噶啦。OK， 有啦。OK， 冇上2樓，但係呢個位置易入爪好多啦。喺呢個位置可唔可以直接夾佢頂嗰兩隻角呢？哇，好可惜，脫早咗。咦，正門咁樣呢，就更加難入爪啦。好，冇辦法啦，我哋再重新拉右邊啦。我覺得都幾適合大家去練技術嘅。就係你穩紮穩打一定出到貨嘅技術台啊！贏又唔會贏得多，輸又唔會輸得多。好，再試下可唔可以掟去45度角嗰盒嗰度啦？拉大啲粒幅。哇！如果冇越過45度角嗰盒呢，可能直接碌出貨咯。咁依家都冇選擇啦，直接抽45度角嗰盒打保位。唔得，隻爪要再近背景少少先入到爪啊！抽到啦，成功保位出貨啊！好，嚟到第2日啦，嚟到嗰陣呢，有人打緊，咁佢走咗呢，我就接手啦。一樣啦，正門嗰盒拉近啲洞口先。OK， 就咁樣先啦。依家拉右邊個盒過嚟。
其實真係可以打薄脱嘅。不過既然補位可以穩定出貨呢，咁我就梗係打補位啦。好，依家45度個盒，要再拉近啲。唔得，咁我哋直接拉右邊個盒上2樓啦。差少少冇入到手，再嚟過。OK， 執行得非常完美啊！呢台真係好好玩，我又再過嚟玩啦。今次直接上咗2樓喎。OK， 好似之前咁樣拉靚呢個正門先。反而正門嗰盒有機會出喎。入到閘啦。有啲尷尬。2樓嗰盒過唔過到嚟啊？比較困難，再抽底補位啦。唔係好入到閘，會唔會可以直拼呢？唔得，夾厚咗，抽去頂角。哇！佢入咗2盒之間好薄嘅坑位，都冇脫到。咁睇嚟唔使旨意啦。OK， 拉返落嚟，重新再打過。依家正門就好似我之前講咁樣，嗰盒傾斜咗呢，就好難入閘。抽到啦。OK， 同之前一樣，抽側門嗰盒上2樓先。跌返落嚟，不過拉近咗好多啦。直接上咗正門嘅2樓啊！我哋直接一拍打佢落嚟，差啲跌返去洞外邊啊！非常之好玩嘅技術台啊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嚟玩下。條片出街嗰陣我唔知仲喺度啦，係西九龍6樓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